咁咧而家裝呢啲咧蛙佬頂雞啊，咁咧其實試想像下每分鐘幾千轉嘅車頭，咁啊每分鐘就係佢咁樣頂咗幾千下，咁啊如果架車行得十零廿萬咧，你可以計一計佢頂咗幾多下。咁所以咧如果行得十零廿萬啦，咁我都基本上都會換晒佢噶啦，係貴啲幾千蚊，但係穩陣好多。而家落孖 cam 呢22支螺絲呢，好易斷嘅，咁所以我通常都換晒新佢噶啦，換晒正廠，因為唔貴嘅10蚊支。咁同埋呢，上嗰陣時呢就唔好真係要平衡啊，要逐粒逐粒上啊！你都見我上幾運噶，每粒上啲咁樣，唔好諗住一下就拉落去呢。誒、分分鐘唔係即時斷都可能下斷啦，因為嗰啲螺絲如果裡面有裂咗呢，咁啊大鑊噶啦，要慢慢收啊呢幾口。嗱，呢個真空泵啊，咁呢，我多數呢，佢個膠圈呢一舊咗就漏油嘅，咁喺個車頭後邊呢，成日都漏油出嚟。你話好嚴重又唔係嘅，咁通常我都喺度擠少少玻璃唔係爭個膠，咁但係呢，我就特登都擠啲渣少少嘅玻璃膠，咁你第時要換嗰陣時呢，就唔好黐得咁實。咁因為佢話防漏又唔需要，佢又唔係話好大油壓嘅，只不過嗰個膠圈老化呢，因為個真空泵都幾襟，咁就個真空泵未換得，個膠圈已經硬化咗呢，咁啊慢少少滲啲油出嚟喺後邊呢，咁啊成日車底有啲油喺度，咁啊裝 turbo 啦，裝 turbo 啊冇乜特別啦。咁啊，而家開始裝上鏈啦。咁啊，呢啲咁嘅細螺絲呢，記得呢就慢慢少上。又係咯，行親呢啲十號仔呢，一大力上呢就好易塌牙，因為嗰、個呢個底殼同埋嗰個盤頭都係雞嘅啫嘛，好易塌牙嘅。咁啊，記得逐粒少少拉埋去啊，穩陣啲啦。咁啊，呢個上鏈即係呢條 cam 鏈呢就好重要啦。啊，佢就係個時間最重要啦，就係因為嗰個架欄轉到邊個位，嗰個蛙佬就開或者閂，咁就所以呢對 mark 呢就一定唔好對錯啦。
而家特登調翻起佢呢，裝翻個尾飛輪落去，因為我想裝翻個時撻落去呢，就試車頭。咁啊，裝好個 EGR 同埋個水箱，入翻水試埋水，睇下冇漏水。有問題就而家搞呢就好過上咗車頭先至發覺有地方漏水啦。
咁啊打氣壓落去，跟住遲半個鐘頭睇下有冇漏壓，咁啊順便就入翻計油，就係用個時撻去轉一轉個車頭，睇下行唔行到，咪睇下有冇問題。咁啊，睇一睇嗰兩支 cam 啦，睇下嗰啲油係咪上到去最前都有啦，即係因為最由後邊上去前邊，咁如果前邊都有油，啲油都勁嘅，咁就後邊就應該冇問題噶啦。咁啊，其實放唔放偈油都得嘅，放偈油呢就個車頭就冇咁重嘅。咁啊，如果唔怕重嘅，其實照上咗上去先至放，乜都唔放都得噶啦，攞嚟試車。咁啊，呢個車頭就翻新完成啦，多謝收睇。